各位早晨啊！今日就嚟到今集嘅第二日，差唔多嚟到旅程嘅尾聲啦。我哋第一個景點就會去返尋晚去過嘅近江丁市場度食嘢。一大清早，我哋就去 Starbucks 嗰度買杯嘢飲先。哇！呢個商場度見到呢啲麵包好似好好食咁喎。咁今集呢，成集主要都係同大家去食嘢嘅。咦？呢間嘢賣戲服咁得意嘅？歡迎收睇亂講嘢。今朝呢，我哋就會嚟到尋晚曾經嚟過，但係閂晒門嘅近江丁市場嗰度食嘢。就去到佢哋嘅市場睇下有啲咩新鮮刺身食下咁樣啦，同時都睇下嗰度嘅市場有啲咩手信賣下咁樣。上一集都有提到近江丁市場有成170幾間鋪頭嘅，而當中呢，有好多都係鮮魚檔嚟噶。就好似眼前見到呢啲咁樣，咁見到嘅海鮮之中都不乏當地好出名嘅嘉麟蟹。咁亦都有啲鋪頭，佢哋係有賣新鮮嘅海鮮，亦都有賣熟食嘅，就好似右邊呢間咁樣。呢間鋪頭呢，都算係呢個市場入邊比較光鮮新淨啲嘅。咁佢唔單止提供咗新鮮嘅食物啊，亦都提供咗即烤服務啊，等你坐喺度慢慢食。連壽司刺身都有啊，不過呢間價錢就相對冇咁平啦。而呢間呢，就係賣玉子燒嘅。其實日本嘅啲海鮮檔呢，都有好多乾貨，係好適合買返嚟香港做手信或者自用嘅。哇，正喎！呢啲味淋魚乾都係300 yen 啫。哇！你睇下隻蟹幾生猛。跟住呢，我又經過間生果檔，見到呢啲白色嘅士多啤梨好似好抵食咁喎。於是又買咗2盒，500 yen 一盒淡雪啊，仲要係好甜嘅喎。不過呢，要 keep 到唔爛返香港啊，真係有啲難度。之後兜嚟兜去呢，我哋揾咗好耐啊，去揾邊一間去食我哋嘅海鮮餐好呢？結果呢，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嘅。佢側邊有張台仔啦，有好多啲醬油俾你點嘅。啲嘢都冚住晒，都覺得衛生程度都 OK 嘅。我哋又嗌咗海膽啦，又嗌咗帶子，又嗌咗生蠔，同埋嗌咗個拖羅嘅。哇！你睇下個拖羅超肥，肥到好似肥牛咁。同埋喺日本食海膽真係同香港食海膽呢，真係爭極遠。當然喺街市食嘅就真係新鮮好多啦。個店主教我哋呢個蠔就要配呢一支檸檬汁嘅。食完呢，又周圍睇下啦。就我所見呢，呢度嘅人流呢，我諗係遊客佔嘅居多嘅。話雖如此，近江丁市場喺呢度其實已經屹立咗成300年噶啦，所以呢，都係當地一個購買新鮮食品嘅重要市場嚟噶。去入邊炭火燒吧。又見到嘉麟蟹啦。嘉麟蟹呢，其實喺秋冬季節食呢係最好食嘅，而經過嚴選嘅嘉麟蟹呢，更加有輝嘅稱號添。下次大家想食靚嘢就識得揀啦。雖然呢度呢係一個魚市場啦，但係周圍呢都好乾淨，冇話濕立立咁樣嘅。跟住呢，就係去到嚟到日本我一定要去嘅檔攤，就係賣茶嘅地方。佢哋都好醒目，擺明做開遊客生意，專登印定啲中文去介紹佢哋啲茶葉。一般茶檔隔離呢都會有賣埋紫菜嘅。我就試完佢哋啲茶之後呢，就買咗啲喝珠茶啦，同埋買咗啲所謂嘅玉露。不過原來呢啲係茶碎嚟嘅，所以呢，
飲落去有啲腥腥地味，同埋個茶味唔係好出咯，所以建議大家千祈唔好買呢一隻。咁買下買下呢，佢哋又話你買多一包啦，我又送多一包俾你，買多一包之後又話送多一包俾你，結果呢，就買下買下買咗好多包啦。另外我哋都見到有好多賣衫同埋雜貨嘅鋪頭，呢度成間都係賣炸物㗎喎。呢度啲餐廳都有好多人排隊喎，雖然都未到中午食飯時間，但係已經咁多人。咁我哋食完呢個早餐之後，就離開近江丁市場啦。車程呢大概1個鐘頭3個字左右啦。咁不過呢，我哋去白川鄉之前呢，咁我哋就諗住去食個午飯先嘅。咁我哋就喺白川鄉附近呢，就揾到一間食飛駝牛燒肉嘅餐廳。哇！呢個山好似着咗火咁嘅，咁多煙升上嚟嘅。咁我哋其實今集呢就喺石川縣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緊岐阜縣嘅，咁所以一路跟住東海北陸道行呢就啱噶啦。呢2日一路都係天陰陰，冇乜特別嘅景色睇，好在都仲有啲櫻花。差唔多嚟到白川鄉嘅時候，竟然俾我見到喺個山上面佈滿晒積雪喎。其實我係未睇過雪噶，所以見到都好興奮啊！冇諗到喺4月嘅時間仲可以見到咁多雪。咁大家都見到呢，我哋一路沿路行都有好多呢啲山啦，因為我哋係要穿過啲山脈呢，先至可以去到白川鄉嗰度嘅。仲有2公里就到啦。當我見到咁多雪嘅時候呢，我係有諗過去到會唔會見到落雪呢？大概呢，我諗嗰陣時個氣溫可能係4至5度左右啦。對比起頭先喺金澤市區大概係13、14度嘅溫度呢，呢度係凍咗極多啊，簡直可以用寒風刺骨嚟形容。加上仲有少少毛毛雨，所以係超凍。咁話咁快呢，我哋就嚟到食飛駝牛嘅呢間餐廳啦。咁佢出邊呢都可以俾你泊車嘅。咁附近嘅環境就係咁樣啦。哇！一落車真係凍到暈低咁滯啊！跟住仲要見到附近一片荒蕪咁樣，都係快啲入去餐廳食嘢啦。咁呢間餐廳其實距離白川鄉個合掌村嗰度呢，都係5分鐘車程，好近嘅。咁所以過去嗰度玩之前呢，都可以過嚟呢度食下嘢。咁呢間鋪頭所用到嘅飛駝牛呢，都有 A4 至 A5 等級噶。咁喺岐阜縣入邊嘅飛駝牛呢，都要養成14個月呢，先至係一個靚嘅和牛嚟嘅。呢度啲座位呢，一係就好似我哋啲卡位咁樣啦，即係佢啲過室啦；一係呢，就係好似我哋坐嗰個位咁樣，係學呢個搭字，即係呢下低就挖咗個窿，然後你隻腳就可以塞落去坐咁樣嘅。咁我哋就梗係揀一個特別啲嘅座位坐啦。咁依家呢，就係 lunch 時間啦，咁所以呢，就有好多呢啲嘅 set 可以揀嘅。咁除咗餐之外呢，你唔夠食嘅話都可以散嗌啲肉嘅。同埋我覺得呢度啲價錢呢，完全唔貴，仲要係平啊，勁抵食。我喺度仲可以俾你叉埋電添。今日天氣又真係煙雨濛濛。咁呢度呢，都係用炭爐嚟做燒烤嘅。咁所以燒出嚟都會特別香口啲。嘢食嚟啦，咁我自己呢，就嗌咗款摸摸肉嘅。咁佢成個餐呢，就有跟埋湯啊、飯啊、豆腐啊、穀物啊等等嘅。咁牛髀肉嚟講呢，佢啲肥膏就冇咁多嘅，食落去就牛味重啲、實淨啲咁。咁至於另外一款呢，就係極上牛肋啊，咁所以呢，就肥好多嘅。
當然啦，睇下你自己中唔中意食入口即溶嘅啫。咁我哋都有試埋佢個豬啦。咁豬喺呢度嚟講呢，就冇乜特別嘅。豆腐就唔好抱太大期望啦，真係好鹹。麵豉湯就一般般啦。最享受嘅就係佢辣下嘅過程啊，同埋我真係好中意燒嘢食，因為睇住啲肉呢由生變熟，真係好過癮。諗起細個呢玩呢啲咁樣嘅烤肉遊戲，玩到手都斷埋，係咁喺度反啲肉呢，真係好唔得閒。可能我哋呢一代嘅香港人對於燒烤嘅情意結呢，唔知係咪喺呢個 game 嗰度開始嘅呢？你哋又有冇玩過呢個 game 啊？到我哋食完嘅時候，呢度啲人都走得七七八八咯。餐廳嘅上方見到有好多魚嘅公仔喎。咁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到白川鄉作為世界遺產嘅合掌古建築村落嗰度，跟住就會去埋高山嘅旅遊點。咁下一集就係我哋成個旅程嘅最後一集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！多謝你嘅收睇啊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仲可以分享呢條片俾你朋友仔睇添。下次再見。